You see, honey, I'm not gonna take you with me to the restaurant, okay? You stay home. I'll be back soon. You stay home nap, okay? 瞓覺啊，瞓晏覺。阿姐啊，阿姐啊，繼續瞓覺啦。啊，同 Jessie 喺屋企啊。Stay home with Jessie, okay? Stay home with Jessie, okay? 姐姐。出發！啱啱嚟到新松嘅燒臘海鮮酒街，以前都嚟過2-3次啊！睇落好似生意咧一般般啊，因為出邊啲車場好多車位，好多即係空車位。茶室點心私房粵菜，廣東菜啊，海鮮游水啊，酒席宴會，歡迎光臨，滾動廣告。杀一条鱼回去蒸的话，對。自己可以带饮料，但是要给20块钱开瓶费，是不是？啊？是不是看那个？就好吗？一个我多少？有啊，不用还在说。有。用这个。淮山啊。块钱一个是吗？还是这个多少钱？都是25、26，菜都是25、那差不多。这菜都不香的噻，这个就25块钱。这多少有做一做比较找过，我的手不出套。这个太贵，在蜗牛嘛。你要戴个手套去啊，它是有油。太贵。哇，好撐呀！啊！我哋啱啱翻嚟啊！翻嚟屋企啦，食完飯啦，又餵咗2個狗狗啦，然後啱啱餵完又同 Jessie 洗面啦，洗面仔啦，係咪啊？啱啱即係翻嚟啦，我餵咗個狗啦，餵咗2個狗啦，同埋同狗抹咗面啦，之後然後過嚟諗住睇下拍俾大家睇下，我今日打包啲乜嘢啊？點知佢有碗魚片粥漏咗喺嗰個餐巾度。呢個係糖水啦，咩啊？南瓜同埋西米銀耳糖水，呢啲黃色唔知咩嚟嘅。咁啊呢個就係咩啊？淮山咩啊？紅蘿蔔粟米豬潤湯啦。冇食呢個豬潤湯真係好有 Amy 啊！咁呢隻就菜心啦。咁我就啲綠色嘢好似唔留得過夜喎，點算啊？我依家又飽喎，然後啲雞蛋好似又唔留得過夜，點算啊？雞肉就可以啦，呢白切雞啊！哎呀，原來我呢個粥啊，我一入嚟咧，一翻嚟入嚟屋入邊咧，我就擠咗入去冰箱啦，我唔記得咗啦。我啱啱打開個冰箱，原來我已經一早擺入冰箱啦，張開。同埋咧，頭先即係唔方便影嗰張單啦，收費單啦。因為唔係我俾錢啊嘛，所以就唔好意思影啦。其實我都知道個總數啦，130幾咯，撈埋小費150幾蚊，都幾貴下咯。我自己認為幾貴下咯，唔知大家認為點啦？係咯，就係呢幾樣嘢咯。
同埋有一個茶，佢可能收茶位咯。我哋4個人，有4個茶位應該收錢嘅，我都唔記得問。同埋壺茶咧幾多錢一壺咧，我又唔記得問。因為掛住食嘢啦，唔記得問啦。同埋150幾蚊，幾貴咯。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呢筆錢可以夠我，即係慳慳地咧，可以夠我2個月個伙食咯。咁你話如果要我出去食咧，咁我係咪要即係要量個度過先啦，考慮清楚先啦，因為條數係好襟計啊嘛，係咪？你即係間唔中去出去食一次就 OK 啦，享受下生活啊，同屋企人啊傾下偈啊，咁聚埋一齊啊，咁開心下都 OK 嘅。但係經常去咧就冇可能噶啦。我哋一般普通人，我哋又唔係咩星二代啊，咩二代啊，嗰啲咩富二代、礦二代啊，嗰啲煤二代啊嗰啲，屋企又冇礦係，又冇煤，